訓練你，記住，全神貫注，訓練你嘅準成程度。你嘅心有一個圓形喺度，呢個訓練嘅重要。明白。我相信而家冇咩人會做呢啲功夫嘅，即係我哋喺畫展畫壇裏邊咧，依家睇過嗰啲人，嗰啲所謂老師啊，或者同學啊，好少會咁。我哋如果見過咧，即係佢哋有少少一步登天係嘛？即係好難講，即係佢哋可能亦都唔識，又或者有啲老師根本都冇教呢啲嘢。點樣講解啲毛筆嘅原理嘅運作變化？基本功啊。係啊。即係佢哋一嚟就畫啦，啲老師一嚟就畫咯。咁邊個學生會無啦啦會諗啲？個老師，喂，你教佢咁樣啊，佢走咗啦，係咪啊？係。好啦，再講呢啲線條可以做成咩咧？頭先嗰棵樹，嗱，而家畫個樹枝啦。係。嗱，斷墨嘅深淺嘅次序，揸筆，初初。原來呢個就係樹枝嚟㗎啦。咁你頭先即係講過呢啲叫樹點啊嘛。即係有啲咁多樹皮啊嗰啲嘢。係。盧盧勒勒嗰啲。尤其是若果你咩咧，即係係中意嘅咧，你而家頭2個月至3個月咧，唔需要個個禮拜嚟上堂，你又可以慳翻啲錢，咁啊慳翻啲時間，咁咧喺屋企多啲咁多練，嗱，咁就一棵松枝啦。係喎。就咁樣組成嘅啫。嗱，現在咧，我寫一個稿俾你。好。你有時間就翻去練多啲。好啊好。第一呢啲練多啲，呢啲圓圈練多啲。嗱，呢個圓圈咧，仲有一個運作法。唔好出力，揸個筆。逢係寫畫嘅時間，一定要專心。咁你寫書法同畫畫，將佢兩段時間唔好搭埋一齊畫，唔好話諗住又畫下畫又寫下字，將佢分開。練習都係。橫線由右至左又好，跟住一個方法先熟練晒。然之後先用第二個方法。
例如你左邊過去右邊，熟練晒啦，然之後先至好，再由右邊過去左邊，係咁樣嚇。好嗱，記住呢度揸筆嘅技巧啦。嗱，以前學書法都要學呢招嘅，要唔好出力。嚇？個筆咧揸高啲咧，佢就可以寫得大啲。嗱，揸大啲嘅，嗱揸高啲嘅一個筆，嚇。係咪啊？係喎，係啊係啊。咁呢個有咩好處咧？嗱，依家咧，我教你啲方法咧，你可以2個禮拜，甚至你第3個禮拜先過嚟上課，你就慳好多錢。當然啦，若果你經濟好嘅，咁啊個個禮拜嚟上堂都得啦嚇。又要交租，屋企又要交水電，仲要慳住使添啊！有好多嘢。